早晨啊，而家起身好腫啊塊面，咁我已經咧刮咗面，去咗少少水腫，咁啊化咗個底妝，咁啊梗係喺大家面前用下呢個 Wake Up 啦，令到我隻眼咧遮下啲黑眼圈，同埋遮下個眼袋，同埋醒神啲。咁因為好耐冇拍片咧講呢個化妝，同埋一個好好嘅打光啊，其實係遮瑕膏嚟嘅 JI， 咁我就想試下用，即刻同大家一齊開箱用，因為我自己未用過㗎，我試咗喺隻手度嘅質地，咁我就想試下一齊喺度用，試下睇下感覺如何，係真係靚啲嘅。有啲光澤嘅，跟住再搽遮瑕膏先。嗰個 Wake Up 係幾好嘅，個 Wake Up 係幾好，冇咁乾，同埋冇咁多幼紋。跟住咧，我就會用 Delina 呢一個，我好中意用呢一個嘅乾粉嘅。呢個乾粉咧又幼細啦，又夠滑啦。咁我就成日都要用呢個咧，一定要掃晒。就算我唔化妝咧，我就咁搽防曬咧，我都係會用呢個乾粉掃晒落去，跟住等佢咧可以 last 得耐啲，同埋令我個防曬咧可以貼啲，可以全日。有時我係唔補防曬，咁我就搽完佢我就一定掃乾粉，就係呢個啦。我好中意呢一個嘅，因為佢其實真係好保濕呢個 Delina 呢個，你哋可以真係試下呢一個嘅幼嘅蜜粉。係啦，跟住塊面咧係真係滑晒。最尾一定要用翻 Delina 嗰支 mist 咧噴一噴，令到個妝再定啲。咁但我會化晒先啦，當然。好啦，而家就畫埋條眉先，輕輕。我而家補翻少少就算啦，我等佢休息下先啦，因為我啱啱洗咗眉咧，唔搞佢住啦。同埋我之前條眉個眉尾有啲耷咧，咁而家我就好啲啦。跟住我就要畫少少呢個 Delina 呢一個 stick， 我真係好中意、好中意、好中意呢個，因為咧佢嗰個質地咧係方便啦、快捷啦、一嘢搞掂啦，同埋個質地真係好實淨 stick 咗喺度，咁就真係手殘都畫得到。我係畫個眼尾嘅啫，跟住掃一掃佢咧，成隻眼就會立體咗好多，幾下啫。咁同埋最開心就係之前做咗人節啦，跟住 keep 住搽個 serum 啦，令到我啲眼睫毛咧挺實咗好多，同埋唔咁脆弱。其實我都畫咗咧，再加埋啲眼睫毛長長地咁樣咧，已經好似哇精神晒，成件事水腫都冇埋，望落去冇咗水腫，係咪真係好 amazing？ 即係呢件事係 magic 嚟嘅呢一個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試試。如果你成日水腫啊眼腫咧，就可以好似我呢個方法，咁你就會精神好多噶啦。好，跟住而家就要化下個 eyeliner 先，但我隻眼敏感咧，所以我而家咧係咁依輕輕咧畫下個眼尾就算啦。明明係好腫噶嘛隻眼，其實化妝咧真係可以化開呢個腐朽為神奇。而家就冇咁腫啦。其實我都覺得我應該飲唔夠水，再飲多啲水咧，其實就冇咁腫。所以記住大家臨瞓前就冇飲咁多啦。咁但係瞓醒咧，真係要倒一杯水，咁啊健康好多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會畫埋呢一個下眼線少少，俾少少色佢。呢一個咧就係 JI 最新嗱，未用過㗎，一齊試下。我淨試咗落隻手度嘅就最初。今日咧我就特登咧攞一支咧好淺色，最淺我嚟做。光，因為咧我就眼腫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喺呢度咧，令到我個蘋果肌咧望落去咧就高啲、靚啲。咁我就試，哇，佢質地好 OK 喎，好實淨啦，好好喎，佢質地。咁你個cheek 咧呢度咧就會靚啲啦，望落去。再加埋頭先個 Wake Up 搽咗喺上邊噶嘛，咁你成件事望落去就融和咗一齊啦。跟住你就會覺得自己咧會飽滿好多啦，望落去脹卜卜啲啦。係喎，因為我而家係揀個最淺色嘅，咁其實佢係有遮瑕嘅作用㗎，佢係遮瑕膏嚟㗎。咁但係咧呢個遮瑕棒棒咧本身都可以幫你護埋膚，望落去精神好多。呢一支 JI 新出，係啦。咁咧佢個質地係好好嘅，掃落去。咁你遮瑕係好好嘅。如果你所以咧其實你係需要用2支或者3支嘅。點解咧？最淺色我嚟做一啲 highlight 啦，highlight 下個鼻啦，係啦。咁咧做 highlight。深色咧就做少少嘅 shading 陰影啦，跟住就另外一個就近膚色就愛嚟做遮瑕。咁呢一個個質地好好啦，亦都唔會起格紋。因為咧之前咧我就成日即係推介呢個 Wake Up 呢一支，搽咗落個底度。咁好多人都問我，喂，你有冇一隻嘅遮瑕膏係可以配合埋呢一支？咁我真係搞咗好耐。呢一個咧 JI 新出，我就試咗好耐之後，發現呢個咧 perfect match 嚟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係用遮瑕啊嘛。咁而家咧我咧今日咧就特登咧攞一支未用過未試過，就試呢一個光。咁我覺得打光都好好，係啦，佢遮瑕係好貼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光咧，我又唔想佢咁結啊嘛。如果我做光影，咁我做個鼻啊呢啲，我唔想佢咁結太。咁所以佢個質地係非常之好，係可以幫你做 shading 啦，做 highlight 啦，同埋做埋遮瑕嘅。咁所以呢一支嘅係可以3用。咁所以你當然你要有3隻色啦。咁 depends on 你需要啦，或者有啲人我淨係需要做遮瑕嘅，咁你咪淨係買支遮瑕咯。咁但係我好歡喜佢呢一個嘅質地，所以我就會做埋 highlight，令到我望落去個輪廓咧，你以為你冇做到，其實你影相嘅時候你就發現你係做咗 highlight，做咗 shading 咧係爭好遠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做少少 shading 先，用翻頭先呢支筆，好輕微，係咁要做少少個鼻，好少，令到我個鼻有少少立體感，輕微都係用翻呢支嘅啫。咁你就會望到咧，就有立體感出咗嚟啦。個鼻即刻係咪？跟住個都係 JI 嘅胭脂嚟嘅。
就係要噴呢一個 mist 啦，令到我呢個妝咧更加貼嘅。通常噴完之後咧，我先至會等佢一陣，跟住我就會夾一夾眼睫毛。咁當然你隨你歡喜可以 skip 某啲步驟啦，係咪？咁我陣間返公司諗住拍啲片，咁所以我今日都化少少啦，化少少妝啦。咁我都係用返 J.I 呢個，我最中意呢個係啦，因為佢真係唔甩嘅，好鬼正。係啦，整咗一隻先啦。最後咧就梗係要搽唇膏啦。嗱，呢一支咧就係 Delina 嘅一個唇彩啦，我好中意嘅，因為佢有崩平嘅感覺。搽咗之後咧，你會覺得涼浸浸啦，脹卜卜啦，同埋佢會 base on你嘅體温而去轉變顏色。咁所以咧，你搽咗之後咧係會好靚同埋好玻璃嘴。咁你可以搽晒成個嘴，又或者淨係搽當中間呢啲位，你其實已經見到我轉緊顏色啦，好靚啊，幾開心。仲要好崩平，跟住仲要 feel 到涼浸浸，所以覺得好舒服。呢一支咧，大家真係一定要擁有佢，袋住喺手袋，得閒攞嚟開心下。同埋你見到啦，嗱開始轉色啦，同埋佢啲色又唔會誇張，唔會大紅色，咁就好 natural，襯翻晒你個樣。而家已經係6點啦，個妝仲係好貼，仲要係繼續靚嘅，仲有我嘅陰影依然打得喺度，仲喺度，跟住個鼻頭都係靚嘅，就係頭先今朝早化嘅 highlight 啦，仲喺度好清楚，即係證明咧呢支 mist 咧係真係定妝一流㗎，所以咧可以 last 到咁耐。我冇補過妝㗎，仲有就係呢個碎粉都係一流嘅，所以可以幫我定妝定咗咁耐。而家就梗係補翻少少唇彩啦。